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溫康灣天，介紹呢間望泳池嘅優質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溫康灣天7座低層該室，實用736尺。咁呢隻單位嘅坐向呢係好優質嘅，因為望翻內園嘅泳池。咁對面就係何文田廣場啦，咁有街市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呢隻即係3房一套加埋高人房嘅，就係客廁。咁啲房全部都好四正，咁個窗好大啦，所以都好光猛。向西南嘅呢邊，所以就有陽光入屋啦。咁呢個係明廁啦，有窗，主人廁嚟嘅。呢個主人房啦，全部都好光猛。望多次個廳，都係好四正。最後睇埋個廚房，廚房都好夠大啊！呢度姐姐房後邊。呢度附近有名校培正，又有商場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敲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